大家好啊，我係 KP。咁今次咧就好榮幸邀請到熱刺香港 Lillywhite HK 嘅其中一個 admin 版主 Ivan 嚟同我哋一齊傾偈啦。咁上一集我就揾咗一個曼聯球迷同我哋分析一下呢個曼聯對熱刺嘅歐霸杯決賽前瞻。咁今次咧就揾一個熱刺球迷，睇一睇熱刺有啲乜嘢可以係從熱刺嘅方向去睇下呢一場波有啲乜嘢好傾。咁 Hello Ivan 你好啊。Hello，大家好，我係熱刺香港嘅 Amin Ivan，咁好多謝 KP 今次邀請我過嚟同佢一齊傾下偈啦，分享下大家嚟緊對呢場歐霸杯決賽嘅期望啊、前瞻咁樣。係啦，咁我諗今次歐霸杯都係一個叫做都好特別、好矚目嘅一個比賽啦，因為可以話係兩隊英超嘅球隊，咁但係兩隊本身 supposedly 係勁旅嘅球隊，但係兩隊都去到即係聯賽榜嘅，都唔止係中下游，即係直情係即係降班區嘅上邊少少嘅啫。但係又今次有啲特別嘅一線曙光，就係只要邊隊贏到咧，其實咧就搖身一變又入得翻下年嘅歐冠杯。咁所以咧，其實呢個咧對決都幾特別嘅，就係邊一隊贏咗咧，其實可能今次呢個賽季咧就未必係一個太過失敗嘅賽季咁樣啦。咁我哋不如就先傾下今次你覺得個正選陣容會係點樣？我諗正選陣容啦，其實熱刺其實可能最有幾個位都幾確定噶啦，可能係龍門啊，或者係四個後防，或者甚至正前鋒呢啲位都幾確定嘅。即係譬如我先講下啦，龍門呢個維卡利奧，咁跟住後防四個，譬如由右邊開始就 Pedro Porro，跟住中間兩個雲迪芬同埋呢個羅美路，左邊嘅烏道治，應該都冇乜走雞啦。呢五個係嘛？冇錯，我相信後防咧真係鐵膽唔會喐噶啦，除非真係咁唔好彩有咩 touch wood 有啲咩受醫療。傷咁樣啦。係啦，冇錯，係啦。如果唔係嘅話，正常咧呢五個正選都走唔甩噶啦，講真。係啦，咁我諗中間嗰三個咧，就係、是、可能有啲即係比較多懸念嘅位喎。即係首先啦，第一個最大嘅窿啦，或者最大嘅問題就係麥迪臣，首先一早已經受咗傷啦。本身麥迪臣受傷咧都還好嘅，因為仲有古魯石斯基。但係古魯石斯基咧，啱啱上一輪聯賽又受埋傷，咁基本上就決賽亦都出唔到。咁變咗成個10號位攻中位咧係冇，基本上冇人。咁你覺得可以點樣踢咧？呢個位首先，翻去呢個三個中場之前咧，講一講咧，其實如果你或者大家啦，有留意尋日咧聯賽對維拉咧，其實奧普咧，你見到咧，佢有嘗試一個試陣嘅元素咧，佢尋日反而唔係打開最擅長嘅4-3-3咁樣，佢尋日有少少變陣咧，就擺咗四個翼鋒出嚟啦，包括泰爾啊、孫興文啊、奧杜拔同埋仲有摩爾出嚟嘅。咁係結果咧，佢就踢咗個4-2-2-2嘅陣式咧，咁就叫做一個杯賽前嘅試一試陣咁樣啦。咁其實上半場可能效果都唔錯，咁但係咧，其實你見雖然叫做上半場唔錯啦，但係最後都係輸咗2-0。咁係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咧，雖然呢一場叫做試一試咗個陣咧，咁但係咧翻去決賽咧，都會用翻比較熟悉嘅4-3-3嘅陣式嘅。咁三個中場咧，咁首先賓坦古啦，冇傷嘅情況下咧，咁佢都係其中一個必然正選嚟嘅。咁另外咧，而家喺麥迪臣同埋古魯石斯基都傷咗嘅情況下咧，咁我相信另外兩個位置咧就會由比數馬啦，同埋帕比啊 Pep 沙會去擔任呢個正選嘅。咁因為雖然話麥迪臣同埋古魯石斯基兩個傷咗咧，雖然佢哋比較攻擊性比較多啦，咁換翻三個叫做比較防守性強嘅中場落去咧，咁雖然防守性比較強，咁但係拍俾佢咧都呢個跑動範圍比較大咧，同埋佢平時都有啲遠射嘅能力嘅。咁雖然你就一定冇可能100%可以替補到佢哋兩位嘅作用，咁但係我相信喺呢一個情況下，呢一個嘅中場配搭會係比較好噶啦。咁即係所以其實都會可能係犧牲咗啲創造力，但係就中場嗰個硬度啊，或者係掃蕩能力，就或者跑動能力，就可能會都起碼維持得住先，即係起碼有係兩個即係譬如比數馬同埋帕比沙亞係即係甚至係賓坦古啦，其實全部都係 CM 或者 DM 呢啲類型嘅球員，即係就冇創造力就唔係好夠噶啦。咁所以其實創造力就只能靠前邊嗰三個，可唔可以咁講咧？我又唔會話絕對咁講嘅，因為
反而我就會覺得個攻擊嘅重心同埋創造能力咧，就會反而係落咗更加多重任落去右閘 Pedro Porro OK，嗰度，因為如果你留意開咧，其實佢今季咧喺各項賽事咧已經提供咗10個助攻出嚟㗎啦。嗯，咁其實除咗一啲直接助攻之外咧，其實佢都有好多可以係例如係傳中啊，又或者係罰球啊，又或者係可能未必係落底線斬波啦，可能喺K 個位嘅時候有一個提前傳中都好咧，其實佢都創造咗好多機會，就算係一個無論係一個直接嘅助攻啊，又或者係一個傳中，然後再左翼或者中鋒嘅球員做一個頭槌二傳翻落嚟都好咧，都創造咗好多機會出嚟啊！咁反而我就相信創造攻勢呢一方面咧，就可能反而會落喺呢個右閘球員方面，就會比起呢個前場球員更加多咯。即係我都認同就係Pedro Porro 其實係就甚至係有玩 fantasy 啊等等嘅人咧都好清楚啊，就係即係佢係其中一個好進攻能力好強嘅一個右閘球員啦，即係佢都係經常會幫到助攻。雖然即係防守佢就未必係佢最耍家嘅一樣，但係進攻即係 K 個位嘅傳中啊，或者甚至係射波啊等等，其實佢都經常可以上到嚟幫手。咁其實前邊咧都有啲懸念嘅，蘇蘭基就應該點都係正選啦，但係左邊孫興慜咧就琴日就係。因為琴日嗰場波即係對維拉咧，就熱刺基本上係收起晒所有主力嘅，係你基本上係11個入邊咧，有10個會出嘅人咧，其實你都肯定佢喺決賽嗰場咧係唔會正選出嘅。唯一一個咧就係孫興慜，因為孫興慜就傷咗成個月啦，咁啱啱先前一輪就復出咗，就後備上咗一陣仔，咁今場咧就終於就正選踢咗60-70分鐘到啦。咁你覺得其實即係呢個決賽應唔應該俾佢正選出呢？定係唔好啦，都係列查理神咁樣？因為其實點解咁樣問呢？如果大家即係我諗熱刺球迷都會好歷歷在目㗎啦，就係即係你哋當年入到歐聯嘅決賽啦。咁其實係當時候亦都係主將 Harry Kane 係都受咗傷一段時間。咁當時候，譬如盧卡斯姆拿嗰啲就即係狀態大勇咁樣，就但係都叫做帶隊波入咗去決賽。咁但係去到決賽嘅時候咧，就因為 Harry Kane 復出翻，咁亦都佢作為一個隊長，即係球隊最勁嗰個人，就冇理由唔出佢打正選。咁但係其實最後嘅效果就係，即係佢當場波其實狀態唔係好夠嘅。你覺得會唔會如果即係咧今場孫興慜應該點樣處理咧？會唔會有少少有啲翻版嘅味道存在喺度咧？係啦，咁你問會唔會好似以前上一次歐聯決賽咁樣，Harry Kane 同而家孫興慜係咪成個一樣咧？其實差唔多啦。你問我擔唔擔心，一點都有少少嘅。咁但係好少少就係尋日孫興慜對維拉嘅時候，咁佢就有正選上場，咁就叫做大家球迷有個版可以睇下咁樣啦。咁其實尋日有睇場波都見到咧，咁其實佢都跑得喐啊，步頭都有嘅。咁然後射門方面咧都叫做到，咁其實佢都叫有翻少少狀態喺度啦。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因為根據呢一個中場人選嘅情況咧，因為收起咗冇呢個麥迪臣同埋古魯石斯基咧，前面咧就比較少球員可以做到一啲短傳嘅配合。咁我就覺得咧，孫興慜如果做正選咧，就未必咁有優勢。咁就更加因為咧，而家進攻重任咧就會落咗喺博羅身上咧，相信會有好多嘅傳中波會出現啊喺呢場波，咁所以我就相信咧，如果左翼位置咧擺理查利神去做呢個正選咧，就會比較有優勢嘅。相信大家咧都仲記得喺歐霸4強呢一場波嘅時候咧，首回合咧佢就正選上陣啦。其實喺一開波1分鐘，破羅有一個傳中波嘅時候咧，理查利神已經做咗一個二傳翻俾貝蘭莊臣，咁就去頭槌攻門入咗波嘅。咁理查利神無論係打中鋒又好啊，左翼又好，咁佢都比較擅長做一啲頭槌攻門或者係二傳嘅工作。咁我就相信喺呢個情況下咧，咁可能佢擔任正選，然之後可能踢到60-70分鐘嘅時候，可能仲未分到勝負嘅話咧，就可能出翻孫興慜出嚟咧，咁就等佢有翻個體能優勢出嚟咧，咁就可能呢個情況就會比較更加好啦。我都幾
期待想睇下，即係究竟呢個奧普會擺孫興文係正選啦，定係維持翻列查理神做正選？因為我個人都係認同就係孫興文可能即係後手嚟出係好啲。咁但係當然亦都就係孫興文係大佬啦，即係亦都即係對波嘅球星咁樣去，即係喺個決賽度去 bench 佢咧，又好似怪怪地嘅感覺。咁所以都要真係好考奧普個決心同埋佢嘅功夫啊！咁我覺得右邊咧，賓倫莊信應該都係正選，如無意外的話。但係賓倫莊信咧呢個球員咧，我覺得係幾有趣嘅，就係即係其實佢嘅腳下功夫啊、盤扭能力啊等等咧，都我個人覺得係好一般嘅。佢過到人嘅次數我都覺得唔好多，但係咧其實你睇翻數據咧，其實佢入波啊等等咧又幾好。因為咧，如果大家去現場，即係或者即係睇佢踢咧，其實你會發現咧，就係佢經常咧就係成場波咧都唔係做到好多嘢，但係咧佢就經常喺最後一腳亦做一個埋門咁樣咧，就可以喺個門前咁樣撞入咗啊，或者頂入，即係就好似你頭先所講，即係歐霸四強咁樣，即係列查理神頂過去，咁佢又識得攝埋去做個執到嗰個即係埋門嗰下。本身喺正常情況啦，即係對波係足夠創造力嘅情況下啦，賓倫莊信呢啲即係去把握最後一個去 finish 個攻勢嘅人，其實係好重要。但係而家如果你既然話嗰個創造嗰個傳員可能喺右邊撲落比較多啲，而中間亦都已經唔好創造到任何嘅中場啦，我以為中場嘅創造能力可能已經唔係好強嘅時候，再放一個右邊唔係好有創造力嘅賓倫莊信，純粹一個 finisher 咁樣嘅角色嘅賓倫莊信，會唔會又再缺乏咗更多嘅創造力呢？咁我又唔會覺得嘅。嗱，首先就講下如果除咗賓倫莊信之外，而家右翼仲可以有咩人選啦？咁即係假設嗱，如果唔出賓倫莊信嘅時候，咁就應該右翼情況下另一個順位咧就會係啱啱喺般尼買翻嚟嘅奧杜拔啦。又或者係喺拜仁借過嚟嘅謝將泰爾，佢都可以出任到右翼嘅位置嘅。咁但係咧喺呢個情況下，我相信因為本身咧其實賓倫莊信除咗進攻之外咧，咁其實佢都好願意翻落嚟防守啊，幫手做好多協防嘅。即係即使博洛上咗去進攻咧，好多時候咧，賓倫莊信都可以翻到嚟去做一個協防啦。咁同埋其實除咗你話博羅一個右翼去傳中之外咧，咁其實烏道治佢啦，咁其實有機會佢可以做到啲配合落到底嘅時候咧，佢都擅長去放一啲地波去大概禁區頂小禁區頂啊、12碼點呢啲位置咧，咁啊去俾前鋒執漏嘅。咁到時候如果前鋒會係蘇蘭基啊、理查利神啊，同埋賓倫莊信3點嘅時候咧，咁相信咧對方嘅中堅同埋閘位咧都比較難去防守啊。咁出埋佢咧，就會有多啲機會去做到進攻咯。咁如果你話出奧杜拔唔係唔好嘅，咁但係始終佢都係一個比較年青，即係大家都雖然都好年青啦，咁但係佢就再幼嫩多少少，咁就比較難自己可能做到一啲攻勢或者配合咁樣啦。咁喺呢個情況下，我都係覺得出翻賓倫莊信應該會係一個合理嘅選擇啲咯。好，明白。咁我哋就都大概傾完晒正選嘅排陣啊等等啦。咁我哋就去到睇下即係熱刺近來嘅表現。其實熱刺近來嘅表現咧，連埋啱啱完咗嗰場啦，其實喺英超咧近12場咧係贏得2場波嘅啫。而嗰2場波咧係仲要係贏修咸頓同埋葉士域治，which is 基本上大家都贏，除咗降班嗰啲係啦，係降班嗰2隊。咁當然修咸頓係逼和過曼城嘅，咁但係正路呢2隊都係大部分都贏。究竟點解？其實呢個問題咧，同對曼聯咧都係一模一樣，就係點解呢個熱刺喺歐洲賽場又好似冇乜問題，即係都係 keep 住贏到波，但係英超咧就完全係唔夠抽嘅。究竟係即係歐洲即係歐霸杯嘅對手弱得滯啊，即係抽籤好啊，定係熱刺喺歐洲賽場係有啲心得嘅咧？你覺得？我覺得咧就最主要係2個問題。咁首先第一，就係一個心態嘅問題啦。咁其實球會方面又或者係領隊，唔可以話球會啦，應該話係領隊啦。無論喺記者會上面一啲佢嘅訪問談吐啊，又或者你可能有陣時見到球員嘅 Instagram 啊，或者佢哋啲社交媒體咧，其實如果有留意咧，其實佢哋本身自己都盡量唔講聯賽啦。然之後咧，嗱，例如首先領隊啦就會話啊，我哋其實嚟緊全力
都會爭呢個歐霸杯嘅杯賽。咁佢冇好明確咁樣話我哋聯賽唔踢㗎啦，亂嚟咁樣就算啦。咁係但係你聽到佢嘅語氣咧，就好明顯就話我哋全力會專注喺星期四嘅比賽嗰度，咁樣準備星期四啦。永遠都係聽到佢講星期四嘅，就即係歐霸嘅賽事咁樣啦。咁然後球員方面咧，即係可能無論贏波就會話繼續努力啊，再然後focus 喺下一場嘅歐洲賽事上面啦，然之後可能輸咗嘅時候咧，咁就話我哋會再翻嚟啊，但係可能佢都會好 specific 咁講，星期四我哋一定唔會令 fans 失望啊嗰啲咁樣嘅。咁其實你就會睇得出咧，無論係領隊，首先咧喺佢個層面上，佢已經發放咗一個信息出嚟話俾你聽，我而家咧係啦，就要遵守我嘅承諾，第二年一定要奪冠啦。咁我咧，所以奪冠唯一嘅希望已經得翻喺歐霸杯度啦。咁所以我就係擺晒個心機落去啦。咁然後下至落到去球員，咁佢哋都收到呢個信息嘅時候，咁就好明顯，你就會見到佢哋淨係專注咗喺呢一個歐霸杯上面咯。咁以效益嚟講，咁我覺得無可厚非嘅。咁去到聯賽，可能已經去到3、4月嘅時候，你見到嗰3隊升班馬，其實個分數已經爭咗10幾分嘅情況下，你就知道降班唔輪到我哋。咁然後喺嗰個時間，你就算我當你發力爭，贏晒剩低嘅比賽，好冇？你攞翻個分數上嚟，最多可能上翻去11位、10位咁樣。歐洲賽又唔輪到你，咁的而且確係喺呢一個情況下咧，聯賽係變咗一個雞肋嚟嘅喎，真係冇乜意思喎。咁所以呢一方面，我會理解點解會咁做咯。咁但係你話接唔接受到，理唔理想？咁絕對唔理想㗎啦。咁但係我只能夠話我明白而家球隊係喺一個咁樣嘅情況，咁所以就會有咁嘅表現咯。咁另外第二個問題就係呢一個傷患問題啊。咁首先心態影響咗啦。然之後傷患嘅情況就係更加見到，球員就會見到喂，落力踢落力操，反而係有機會受傷，然之後令到我冇得踢歐霸杯嘅賽事喎。咁喺呢一個前提下，咁佢哋就自然可能會放軟手腳。即係你如果喺英超賽上，因為英超咧，無論就算降班隊都好，咁其實大家都係踢緊英超隊，實力咧，你話係咪爭一大截咧？一定唔會係啊。一定係有相差，但係唔會話去到非常之大啦。咁當你唔可以全程100% 去投入呢個比賽嘅時候，你只係可能，例如一個5-5波，你可能你個波唔去進，收少少，咁你個波已經俾人攞咗啦。咁就喺呢啲可能好細節嘅位上面差少少咧，每個人都差少少，咁就會成隊波就有一個明顯嘅一個差距出咗嚟咯。咁所以你都見到好明顯英超嘅賽事係唔理想，但係其實佢哋去翻歐霸賽事咧係冇問題嘅。你唔好話對弱隊啊，咁始終你話4強可能對呢隊波杜基林特係比較弱，咁但係你翻返去8強，其實法蘭克福而家人哋都爭緊歐聯嘅賽事，其實都勁嘅喎，係一隊強隊嚟嘅。咁但係你都贏到，咁就我覺得唔係一個水平上嘅問題，係一個心態上啦，同埋驚受傷嘅風險上一個問題，令到呢個聯賽同埋歐霸杯嘅賽事有咁大嘅落差咯。咁你頭先就提到受傷啦，咁大家都知道，即係熱刺而家好翻少少啦。雖然兩個10號位都傷晒啦，咁但係而家都叫做好翻少少啦。我印象中有段時間好似後防加埋龍門5個人都係完全要重新認識嗰啲人嘅一個地步咁樣。咁呢個即係咁樣嘅受傷嘅情況，係唔係奧普啊？即係好多人都話係奧普嘅戰術嘅導致啦。咁你覺得係唔係咧？係咪都冇得走啦？一定係佢嘅問題。咁如果係佢嘅問題，其實下季都係咁嘅。我自己咧好老實就覺得其實一半一半啦。我覺得唔可以完全怪晒係奧普嘅責任。首先我解釋下先，點解啲人會覺得呢個受傷會係奧普嘅責任咧？咁就係首先因為本身熱刺之前就係踢緊一個比較逼搶嘅踢法啦，佢哋會將條防線推到好前，然後當可能人哋打個過頭波嘅時候咧，咁啊需要球員咧好多嘅跑動去追翻個波翻嚟。咁啊最容易導致嘅咧就係因為佢哋太多急停啊、轉向嘅跑動啦，令到佢哋嘅 hamstring 即係個腿筋啊會有一個受傷嘅情況。好得意嘅喎，我之前揾咗個數據出嚟啦，咁呢個就係2025年年初出嚟嘅數據。咁其實咧喺英超裏面咧，平均每一隊咧有24% 嘅傷患情況咧，咁都係呢一個 hamstring injury 嚟嘅。咁其實即係你當每隊咧，可能你10個受傷裏面咧有2至3個受傷咧，就一定係關呢個腿筋事㗎啦。
咁喺熱刺今季嚟講咧，我哋係有44%係呢一個腿筋嘅受傷嚟嘅，咁好明顯係比其他隊多啦。咁呢個絕對咧，我覺得呢一點咧係無論隊醫又好啊，呢個戰術又好啊。咁呢一方面咧，奧普的而且確係要負上一定責任嘅。但係呢個44%嘅受傷咧，咁你除咗有呢個腿筋受傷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好唔好彩嘅受傷嘅喎。咁例如我古魯石斯基啦，今年除咗啱啱嘅傷之前咧，咁其實佢都傷咗好一段時間。咁佢就係一個另外腳嘅受傷啦。咁然之後龍門域卡里奧就係一個接波之後嘅衝撞咧，咁啊造成斷咗一個腳嘅尾指啊，好似係。咁斷咗腳趾嘅，咁然後貝蘭莊臣之前咧就係、是、膝頭哥個 calf injury 咧，有一個賓坦固，今年又試過有一個頭嘅碰撞，咁然之後有個停賽啦，亦都係啦，冇錯。咁因為佢之前有過呢個腦震盪咧，跟住今次又要停咗唔知10幾日咁樣，咁所以又係有一個咁樣喎。咁然後蘇蘭基咧，之前咧好搞笑地咧，佢喺班尼茅夫，咁佢係從來全部比賽都踢正選，冇受過傷嚟嘅，本身係。冇錯啊，咁跟住咧翻到嚟今次咧，咁但係佢又唔係 hamstring injury 嘅，佢又係其他嘅 foot injury 啦，同埋佢個腳踝 ankle 咧，亦都有一個受傷咁樣嘅。咁我會話，因為如果你就算 hamstring injury 都好咧，即係可能你一隊波傷咗3-4個，咁你總會潛翻其他人出嚟踢，你會有後備噶嘛，一隊波25個人，同埋連埋再加埋青年軍。但係打少少折扣呢啲咧，其實隊隊都有噶啦。咁但係我哋今年好唔好彩嘅情況下咧，係除咗呢啲 hamstring injury 之外咧，其實好多好多唔同嘅受傷咧，加埋一齊，咁就令到你本身可能你傷咗個孫興文，你可能揾翻第二個球員，可能天母雲拿啊，又或者係可能嗰陣時泰爾未嚟嘅時候，咁就可能揾翻你查理神啊，或者其他球員去打呢個中翼位置。咁但係變咗連你後面第2、第3選擇你都傷埋嘅時候，就好似後防咁樣嗰陣時，我哋要出到格雷嘗試落嚟打中堅啊，跟住又要賓大維斯出嚟搭啊。咁嘅情況下，咁我就覺得奧普係嘅，佢嘅戰術的，而且確係容易令人受傷。咁但係因為佢係夾埋好多好唔好彩嘅受傷嘅情況下咧，咁就變咗將個問題放得更加大咧，令到個成績就咁差咯。咁所以我就會話，佢係需要負上一部分嘅責任，咁但係咪乜都關晒佢事咧？咁我覺得絕對唔係，點都係有少少唔好彩嘅成分咯。我覺得今季嗱，頭先就我哋都提到奧普嘅戰術啦，咁你提到其實大家都會好有深印象嘅，就係奧普一個可以話係有前冇後打死霸就嘅，我覺得咁樣係一個幾好嘅形容啦。即係由最上年季初最令人深刻㗎啦，就係即係9打11，但係都係咁放 offside trap 去對車路士，即係呢個係有少少深噏咗奧普嘅一個戰術形象啦。大家嘅理解就係奧普係一個好注重進攻嘅一個教練。咁其實的而且確係喎，即係你睇下佢雖然熱刺係排名好低啦喺聯賽，但係其實佢嘅得球係高所有其他隊一大截嘅，甚至個得失球咧都係正數嚟嘅。咁但係咧，我又懷疑到其實踏入咗2025年之後啦，其實個入球數字啊等等咧，其實都已經低咗好多下。所有嗰啲即係得球或者入波咧，其實通常咧係喺上半季度刷翻嚟，下半季嗰啲得入球數字咧已經差咗好多。究竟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啦，係都即係可能留緊力啊，可能係有或者心態上放撇緊啊，定係其實個戰術開始都有啲唔同咗，就係少咗前場嘅逼搶，定係少咗一個即係好大力瘋狂咁樣進攻嘅睇法，係有冇戰術上嘅變化咧？而家絕對有嘅。咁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咧，咁其實而家熱刺已經咧冇將條防線褪到咁前噶啦，已經冇呢一個冇 highlight 呢一回事噶啦。其實而家咁如果同埋其實之前奧普佢嘅訪問裏面咧，其實喺我諗大概係1、2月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有講過咧，基本上咧其實佢哋嗰陣時咧係做唔到任何叫做戰術嘅訓練啦，因為基本上咧嗰陣時都要週中有歐霸杯嘅賽事啦，跟住之後週末就有聯賽啦，基本上每次咧就係比賽休息，然之後咧可能做一啲叫做好輕強嘅訓練咧，同埋咧最緊要係佢想做可能啲戰術訓練嘅時候咧，
佢都唔夠球員啊，即係啲係正選球員都傷晒，根即係你要本都連11對11咁樣都揾唔到22條友出嚟去對咁樣。湊啲青年軍出嚟都湊到嘅，咁但係問題係你最主要可能羅美路同埋雲達芬兩個你後防嘅正選都唔喺度啦，咁你如果想練一啲後防戰術，可能 build up 啊又或者咩，咁人都唔喺度，咁點練啫係咪先？咁係啦，呢個首先就係一個係訓練嘅問題啦，咁已經。係啦，首先好多戰術都練唔到啦，嗰陣時無論係球員同埋領隊都有講過。咁然之後其實佢哋兩個受咗傷咧，其實另外咧戰術上咧如果你有留意咧，其實條防線都拉翻後咗好多。咁當然啦，咁如果你後防拉後咗，咁你咪成個隊伍嘅中場線啊同埋前鋒嘅位置都會相對拉後，咁影響咗個進攻效率，呢個係絕對會有嘅。咁但係你就會見到防守方面都可能會好翻啲啊，唔會話再有可能係咁俾人突破越位失波啦。但係變相就有其他失波咁樣啦。咁但係我只能夠講係戰術上佢就將個防線擺後咗啦。咁呢個的而且確係會影響咗個進攻嘅。咁同埋就係又係傷患嘅問題啦。咁你前面一個好冇辦法配搭到一個好穩定嘅組合出嚟去建立一個默契啊！咁首先因為其實前面正選除咗孫興文喺呢度踢咗10年之外咧，咁其實好多球員都比較新啦，無論蘇蘭基又好啊、理查利神、貝蘭莊臣啊、古魯石斯基、麥迪臣都好，其實都係最近呢2-3季先加盟球隊，即係冇一個以前可能熱刺比較踢得好嘅時候，就係你會有哈利簡尼啊、孫興文、迪利亞里、艾力神呢啲組合喺度咧，佢哋前面係夾慣夾熟一齊踢咗好耐嘅時間。咁但係而家我哋自己都仲未叫做摸得到一個可能比較穩定嘅正選組合啊，同埋比較好嘅組合咧。咁所以就你會見到個狀態就會好唔穩定咯。咁就會可能對啲水平比較相近嘅球隊嘅時候咧，就比較難去入波咁樣咯。我覺得係啦，就傷患呢一度都會有影響咯。咁你頭先提到啦，即係熱刺其實可能近呢半季嗰個防線都已經係冇咁推得咁前啦。咁其中一個原因係因為即係防線都好多人受傷啦。咁但係其實而家防線都復出晒㗎咯，譬如雲迪芬啊、羅美路呢兩個係主力。點解可以奧普可以將條防線推得咁前嘅原因，尤其是雲迪芬啦，因為佢跑翻去個速度好快，咁所以即係容許一個比較高位嘅防線啦。去到今場決賽。你覺得有冇機會奧普就用翻以前用開嘅，即係一個好高位嘅踢法，定係佢會沿用翻即係可能近期即係穩打穩紮嘅一個踢法多啲咧？我覺得佢應該唔會話突然今場就轉翻嘅啦。始終球隊而家都即係踢開呢一個叫做一個防線比較多翻後嘅戰術啊咁樣。我覺得佢即係始終球隊已經過咗成個球季之後咧，要踢咗另外一種踢法，突然之間又要佢踢翻之前即係可能1年前踢開嘅戰術咧，可能又未必慣。咁我覺得佢未必會咁貿然喺決賽呢一場突然之間轉太多嘢咯。咁始終你球隊踢開呢一樣嘢，你突然之間又要去轉咧，就比較困難嘅。我就覺得唔太可能啊。同埋我諗佢都驚咧，突然之間轉翻咧，佢即刻雲達芬嗰一場跑跑下，突然之間傷咗咧，咁啊大鑊啦！應該唔會啊，touch wood，希望唔好再出現呢啲傷。係啊，咁不過咧，即係睇翻個往績咧，今季咧其實熱刺對曼聯咧就踢咗3場，係3場贏晒嘅喎。咁你覺得係咪即係熱刺係對今年嘅曼聯係有啲心得嘅咧？因為當然啦，即係如果拉長嚟睇咧，熱刺就對曼聯就冇啖好食嘅不嬲。但係今場係咪今季係完全唔同？即係係真係完勝咁滯，即係聯賽杯4-3，另外2場直情係都完勝嘅。你覺得係咪有咩心得咧？心得咧，我就覺得其實冇嘅。我覺得即係始終兩隊球隊今季個狀態都係比較差啦，只係一個叫做即係海軍鬥水兵咁樣嘅狀況。咁我首先一來好彩少少嗰隊會贏啦，咁同埋其中有一場係一個聯賽杯嘅杯賽，咁你知道奧普好着重佢係承諾佢教嘅球隊第二季都會奪到冠，咁所以你見到其實佢杯賽相當都會比較落力，咁所以我覺得嗰場贏到就係啦，嗰場就比較有根據啲啦。另外嗰2場
咁啱，我只能夠講話咁啱嗰場可能我哋嘅狀態比曼聯好，咁所以就贏到咯。咁你話其實大家個差距係咪咁大？其實你見喺聯賽榜上面一隊就16，一隊17，咁啊差距絕對唔大嘅。咁啊係啦，你話係咪有啲咩心得啊？我都唔覺得係，好老實講。同埋咧，即係好似你咁講之前，其實我哋曾經係俾曼聯講話熱刺其實係曼聯嘅私家雞嚟噶嘛。係咁所以你話係咪有心得？我又絕對唔覺得係嘅。咁但係只係我會話係咁啱嗰兩場裡面，咁熱刺嘅狀態係比曼聯好咯。咁我覺得嗱，你頭先都幾次都提過一個 point，就係奧普就好着重佢講過嘅承諾啦，就係佢第二季一定要贏到一個冠軍嘅。咁所以其實佢喺任何嘅杯賽咧，佢嗰個排兵布陣咧係明顯特別有部署少少。咁今場決賽咁就更加一定唔使諗啦，即係佢一定，我諗可能幾個星期前已經做好晒好多嘅研究，做好晒 planning，即係跟住嗰啲聯賽其實佢都我諗可能冇乜理過啦。咁如果係咁樣，呢個決賽你覺得有啲乜嘢嘅重點係即係可能係即係熱刺要贏到啦？喺進攻或者防守方面有啲咩可能奧普會係針對性少少，或者係即係點樣？佢有啲咩排陣可以調整一下咧？針對性少少啊，最緊要進攻入到波，防守又唔好失波啦。唔係講笑呢個。咁但係係啦，進攻方面我會覺得因為其實如果曼聯咧佢就比較着重而家打呢個3-4-3嘅陣式㗎嘛。咁其實佢嘅傷兵情況咧，而家咧比起我哋咧，其實大家都不相伯仲。佢嘅中堅咧，除咗我諗除咗麥加亞同埋伊雲斯之外。咁迪列治啦，同埋佢哋有叫做約羅係咪啊？係啦，都已經受咗傷嘅情況。咁我見其實佢呢幾場都同埋馬天尼斯都傷咗啦。咁跟住而家都佢都要擺。仲有個連迪洛夫仲喺度嘅咩？喺度嘅，喺度嘅。連迪洛夫係琴日都正選嚟，琴日正選嚟，係啦。咁跟住蘇爾而家就擺咗喺左邊做中堅咁樣用。係咯。同埋我就再見另外嗰邊Maserati 佢都有踢過右中堅咁樣嘅，係，但係可能尋日就翻去右閘啦。咁你就見到其實佢嘅中堅嘅情況就比較唔理想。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好似之前咁講啦，話用珀羅去斬波啊，用多啲頭槌咧。咁其實佢中間就得麥加亞一個比較擅長去頂頭槌。咁如果我哋有蘇蘭基啊，李察李神去做呢個柱躉式嘅前鋒去做一個入射啊，咁貝南莊臣都擅長去頂頭槌嘅。咁如果我哋有呢一個3點進攻嘅時候咧，佢一個人冇可能防守晒我哋3個，咁我就會相信呢個係一個比較大嘅優勢咯，對熱刺嚟講。咁防守方面咧，咁就我覺得最主要首先咧就係盡量少啲犯規啊，無論禁區內同禁區外。咁首先因為大家都歷歷在目啦，上次歐聯決賽2分鐘，斯素高就已經輸咗個手球。咁有啲唔好彩，同埋文尼都好犀利啦，嗰下踢得中個手。咁首先輸唔輸12碼呢啲唔講啦。咁因為對手搬奴費蘭迪斯咧，咁佢都係一個罰球專家。咁喺之前喺聯賽大概我諗上3-4場佢都射咗一個好靚嘅罰球咁樣。咁所以首先我就覺得最緊要，首先羅美路唔好咁輕易喺禁區外犯規，咁就送一啲可能20碼嘅罰球俾曼聯，咁就唔好俾咁多嘅機會佢哋啦。咁呢一個絕對係防守嘅重點。咁另外珀羅嗰邊嘅右閘位咧，因為佢都會成日上去進攻啊嘛，咁就相信要再睇翻到底係可能賓坦古，又或者係比數碼邊一個會比較傾向去右手邊嘅區域多啲，咁就要多啲做呢個協防去幫手補翻位咯。我覺得都清楚，就係即係進攻方面啦，就即係可能傳中就係最大機會嘅殺手鐧啦。始終而家中路你要揾啲創造力都唔係好夠啦。咁其實最簡單就係去傳中下啦。咁防守就係好似你咁講，就係曼聯嗰個進攻能力都一般般嘅啫。咁就係佢哋最擅長就係喺啲死球啊等等嗰啲。去即係唔單止係搬奴費蘭迪斯，甚至係其實麥佳亞嗰啲咧，即係喺即係上嚟去頂頭槌，去爭頂國球或者係爭頂啲罰球，其實都係一個都幾有威脅嘅。咁所以去避免到呢個都係緊要。係啊，同埋進攻我補充多點啊，有機會遠射咧就盡量射多啲波啦，因為對手龍門都應該係奧拿拿，只要起腳就有機會噶啦，唔好怕，無論係啊咩距離都好，有機會就試一試啦。試下有冇奇蹟。冇錯。
好，咁嗱，我哋就討論完一輪嘅戰術啦，咁我哋就嗯去幻想下啲情景題。嗱，首先如果攞到冠軍，應該咁講，嗯嗱，攞唔到冠軍咧就唔使講噶啦，奧普就炒硬噶啦，應該。即嗯，係都唔使係，諗，即唔佢炒佢或者佢自己走咧，都嗯哼，總之佢走硬啦，攞唔到冠軍。我都認同嘅呢個。係啦，但係如果攞到冠軍咧，又會點樣咧？即係佢值唔值得留低，定係究竟即係譬如你又點睇，或者其實普遍熱刺嘅球迷又點樣睇咧？首先，講呢個之前，我講下點解奧普到而家都仲留得低先啦。因為如果大家有印象咧，其實之前用另外一個例子就係摩連奴啦。其實係摩連奴就算佢可能有個杯賽決賽喺手，佢都可以俾人炒嘅，踢得差。更何況嗰陣時其實佢聯賽只係排大概第七、第八位左右，唔係講到而家去到17位喎。係佢都會俾人炒嘅。咁但係點解去到呢一刻都仲未俾人炒咧？我覺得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係咧，你見到其實好多訪問裏面咧，無論球員啊、成個更衣室啊，其實好多人咧都仲係好支持領隊奧普嘅，即係冇話一啲可能更衣室已經完全唔支持領隊啊，裏面有好多不和嘅情況，係完全冇嘅。喺熱刺係冇發生呢一個情況。咁所以首先奧普係好得到呢一個球員支持，咁所以佢就去到呢一刻咧，就算無論有聯賽跌到落去17位又好啊，佢有個杯賽喺手，咁所以佢就仲未俾人炒啦。咁而你問我，如果佢最後奪冠，我知唔知佢辭去留任咧？我就覺得佢值得去，仲有一個機會去試多一次嘅。咁因為首先熱刺由2008年開始啦，就已經冇再攞過任何主要嘅杯賽冠軍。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好大嘅 achievement 嚟嘅，尤其是呢一個係一個歐霸杯嘅賽事，唔係講緊係聯賽杯或者係FA Cup 咁樣啦，係一個全歐洲嘅一個大型嘅賽事啦。雖然係次級唔係歐聯，但係已經都係一個好大嘅杯賽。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佢攞得到冠軍嘅話咧，係一個好大嘅成就，係一個 achievement 嚟嘅。呢一個會支持佢啦。另外一點就係咧。其實第一季佢嚟嘅時候咧，如果大家記得咧，喺頭10場佢係可以帶到隊波係贏8場輸2場，有24分排排到第一喺好嘅，好似都曾經係啊，冇錯。咁你就會見到其實佢套戰術，無論係借係呢一個進攻足球啦，有前冇後咁打死白就咁樣嘅戰術咧，其實你見到佢嘅戰術帶波嘅上限咧，其實係可以去到好高嘅，係有呢個潛力嘅。咁今季咁大嘅影響，咁其中一樣傷患佢自己造成㗎啦，因為有一個 hamstring injury。咁但係亦都有我頭先提及過嘅唔好彩嘅情況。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佢係成功奪到冠嘅話咧，我覺得佢係值得再有一個機會去嘗試下，去俾佢睇下會唔會喺冇傷患嘅情況下，佢係可以做翻出第一季嘅成績出嚟，會唔會可以打得比而家更加好咧？咁我就覺得佢如果佢贏到嘅話，佢係值得一個機會去再嘗試嘅。咁你覺得普遍熱刺球迷係咪都類似咁樣咧？定係大家都好 mixed，即係好 divided 嘅？係啦，咁我覺得咧，其實而家呢一刻咧，應該係繼摩連奴之後咧，另外一次咧，令到熱刺球迷分歧咧最大嘅一次嘅。咁你其實聽到好多坊間嘅聲音咧，熱刺球迷啦，咁就其實有啲直頭係講話，決賽都唔會冇俾佢搞啦，而家即刻走啦。即係一個有歐霸決賽資格，即係可以入到去歐霸決賽啦，唔係一個理由可以去 justify 到奧普帶到熱刺去踢17位咯，因為呢一個絕對唔係一個熱刺應該喺嘅英超聯賽席位嘅地位嚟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啦，好似我頭先咁講。始終有佢戰術造成嘅傷患 hamstring injury 啦，同埋其他好多唔好彩嘅傷患，加埋種種原因，令到球隊嘅成績跌到咁樣嘅。咁我就覺得首先唔可以完全怪晒佢。另外咧，我就覺得好似頭先咁講啦，歐霸杯嘅一個冠軍咧，係的而且確係一個好大嘅 achievement 嚟嘅。咁所以喺我自己嘅立場咧，我就覺得佢應該如果贏到啦，前提係贏到，咁就應該要留低。咁但係其他球迷嚟講咧，係啦，你就會聽到有啲聲音係無論佢贏唔贏到都好啦，都想佢走啦。又或者係無論
直頭係踢呢場波之前已經想去走嘅聲音都有嘅。咁留任嘅聲音咧，之前可能有，我諗而家就更加少啦。咁但係我都相信仲有球迷會支持領隊嘅。我諗都最後睇下 depends on 贏唔贏到啦。我諗可能贏咗嘅係，之後，其實嗰個輿論又會唔同晒。咁我都嗯哼，印象中上年譬如曼聯嗰陣，足總杯決賽之前，其實嗯哼，我諗即係都有唔少嘅人係覺得坦克可能要走。咁但係係啊，之後贏咗之後，其實大家就好撐坦克，咁可能都冇錯，所以輿論都可以變得好快嘅。咁最後嗯哼。啦，即係我哋講咗好耐啦，究竟呢個前提要贏啦。你覺得即係呢個贏嘅前提個機率有幾大，或者你覺得信心有幾大咧？作為一個熱刺球迷，我自己覺得其實50-50啦呢場波，咁牌面上嚟計，其實你稱埋熱刺同曼聯咧，大家實力唔會話相差好遠。其實我會話可能牌面上我哋佔少少優或者不相伯仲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啱啱又傷咗麥迪臣、古魯石斯基，同埋啱啱踢得好好嘅一個中場年青球員 Lucas Bergvall 佢都傷咗。咁而家就話佢有機會可能上到啦，但係都未知得唔得。咁所以呢啲各種稱埋牌面上，我就覺得其實50-50。但係我覺得有樣好嘅地方就係、因為呢一個唔係一個本土嘅杯賽賽事，咁就聯賽呢個杯賽決賽咧就唔喺溫布萊踢咧，我就反而覺得呢一個係可能熱刺有嘅比較一個好嘅優勢，即係唔係講緊啲魔咒咩嘢，係咁但係始終曼聯呢個球會咧真係喺本土上咧，咁就有好多無論聯賽杯啊、足總杯啊，或者可能社區盾啊呢啲咧賽事，佢哋都入過好多次決賽咧，亦都喺嗰度贏過好多次啦。咁佢哋其實無論成個球會啊、領導層、領隊啊、職員，甚至有啲留任咗一段時間嘅球員，佢哋都比較熟悉呢個賽場咧。咁如果喺溫布萊踢咧，其實可能反而對我哋不利。咁雖然咧呢個係畢爾巴嘅主場，佢哋喺嗰度都係踢咗一場波啫。咁我覺得唔可以話佢哋啱啱作客踢咗一場，咁佢叫做一個比較熟悉嘅優勢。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叫做扯平翻啊，相對嚟講對我哋嚟講比較有利。咁我就覺得都係一場50-50嘅波咯。我都認同嘅就係、即係都呢場波都兩邊都幾接近嘅，即係無論係牌面上啊，定係點樣，即係可能係佢哋即係曼聯就心理上可能會有少少優勢啦，即係佢哋始終近年都 keep 住有贏過獎杯，而即係熱刺就係、比較即係都上次贏獎杯都17-18年前嘅事，咁但係即係所有嘢加埋晒，其實都係一個好五波嘅一個比賽啦，咁所以都幾值得期待嘅一個決賽，甚至係睇下會唔會邊個贏咗之後呢？其實就完全係將呢個賽季係從一個好失敗嘅賽季變成一個都幾唔錯嘅賽季，都係一個幾有趣嘅一個 observation。咁最後啦，我知道即係你哋熱刺香港或都有個自己嘅 podcast 啊，同埋有自己個 page 嘅。你可唔可以即係你哋係個 podcast 係主要傾咩嘅咧？係啊，咁其實我同另外一個 admin Leo 咧，咁就喺啱啱上年年尾咗嘅時候咧，咁就開始咗個 podcast 啦，咁就叫做熱刺香港 podcast，咁就裏面咧，其實咧，因為咧而家主流上咧太多嗰啲技術分析啊，又或者係研究賽事嗰啲嘢咧，咁所以咧我哋就反而想避開嗰啲層面咧，盡量都唔做嘅。咁我哋就反而咧多啲會傾一啲圍繞住熱刺比較得意嘅嘢啊，又例如同大家傾下可能買波飛啊，一啲球場嘅嘢啊，例如成個球場社區發展啊，又或者我哋啱啱之前有傾過嘅，例如一啲係熱刺有啲咩名人啊，又或者啱啱英格蘭咧佢哋低組別嘅賽事完咗，我哋又會 review 下可能啲我哋外借嘅球員或者前熱刺嘅球員。有啲咩成就咁樣，總之就係盡量圍繞住熱刺周邊嘅嘢啦。咁就可能係一啲冷知識啊，比較少人傾嘅嘢，我哋就盡量講下嗰啲嘢咁樣啦。咁我哋呢個 podcast 咧，咁就不定時更新嘅，係啦，唔敢做任何嘅 commitment 啊，不定時更新。咁就喺YouTube 同埋 Spotify 上面都會揾到我哋嘅，就係叫做熱刺香港 podcast。咁然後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咧就係熱刺香港。咁如果你哋未 follow 我哋嘅話咧，咁就記得快啲去翻 Facebook 嗰度搜尋熱刺香港 LilyWhiteHK，咁就可以揾到我哋噶啦。好，咁好多謝今日 Ivan 就受我哋邀請就上咗嚟同我傾波啦。咁今日其實都傾咗好多嘢，即係從正選嘅排陣、近期呢個熱刺嘅一啲表現，甚至係即係如果熱刺要贏個重心喺邊度，同埋即係可能就算贏咗，如果贏咗波
究竟澳普可唔可以留任，好多 topic 都傾晒。如果大家都覺得我哋傾得幾好嘅話咧，就歡迎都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啊，或者係 YouTube channel 啊，或者係熱刺香港 Ivan 佢哋嘅 podcast 等等，所有啲連結咧都會喺下邊 info box 度可以揾到嘅。好，再一次多謝大家，同埋多謝 Ivan 上嚟。好，thank 好 you。多謝 KB，thank 好，拜 you，拜。拜拜。